咧神區之蛙區嗰啲，歡迎大家翻到嚟個 channel 啊！咁咧好耐冇錄過 podcast 啦，咁啊趁今日有少少時間同埋精神咧，就錄個 podcast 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喺日本懷孕嘅一啲經歷啦、一啲心情啦、一啲準備等等諸如此類嘅。咁咧，但係咧懷孕咗之後咧，就一路個身體都唔係幾好嘅，可能係個精神會特別容易攰啦，即係就算你乜都冇做都會攰啦。又或者咧，黑貓嘅情況咧，就係呢一個移民啊。即係有時大家搭飛機咧，咪會有啲時候好似去咗水底咁樣嘅。咁咧，其實我而家咧喺懷孕期間咧，長期咧去到某一個時間咧，就會好似去到水底咁啦。咁其實咧錄呢一集 podcast 嘅時候咧，我亦都係keep 住喺水底咁樣錄音嘅。咁所以咧，可能錄得有少少奇怪咧，或者把聲有少少奇怪咧，咁希望大家多多見諒啦。咁啊，分享一下咧，黑貓喺日本懷孕咧有啲咩嘅經歷啦，就由翻我最初啱啱發現嘅時候開始分享俾大家聽啦。咁咧，因為咧我係比較準時嘅，即係每個月嗰啲親戚嚟咧都係好準時嘅。咁變咗咧，我一開頭咧其實好早就發現㗎啦，因為咧完全咧冇相關嘅症狀喎。咁我就一度有懷疑過啦，咁但係都冇特別戒口，咁咧仲後尾仲去咗食雪糕添，咁跟住但係咧諗下好似唔係好對路喎，咁於是咧就去買驗孕棒 check 下啦，咁跟住就發現咧就真係中咗，咁所以就好開心嘅，但係咧亦都好有啲不知所措嘅，因為咧始終啱啱嚟到日本開公司冇耐啦，開始營運冇耐啦，咁咧有好多嘢都係啱啱先上軌道或者啱啱開始做嘅啫，咁咧仲有好多計劃，咁所以咧開頭係有啲擔心，但係亦都有啲開心嘅。咁咧喺發現有咗之後咧，就點樣做咧？就即刻揾下附近有冇相關嘅婦科診所啦、醫院啦。咁啊咁啱咧喺我屋企附近真係有一間都幾好嘅喎。咁於是就上網揾下佢啲評價先啦。咁啊好驚喺日本睇醫生㗎嘛，即係唔知大家會唔會咧？即係雖然大家可能都啲日文都 OK，聽得明講得明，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去睇醫生咧係會特別驚嘅。起碼我係啦，可能喺香港睇醫生嘅時候咧，都會特別驚啦。咁跟住咧，第一次去 check 去確認啦，有冇懷孕嘅時候咧，咁咧我自己就覺得嗰個醫生唔係幾 nice 嘅，即係有啲同我對日本人嘅印象咧有啲唔係好一樣嘅，因為可能即係日本人點都好啦，佢表面都會對你好 nice 噶嘛。咁但係呢個醫生咧就唔係嘅，咁咧佢又因為咧我始終啱啱唔肯定係咪真係有噶嘛，雖然 check 到係有啦，自己喺屋企，咁但係都想得到醫生嘅 confirm 啦。咁咧就好緊張，好緊張，因為係第一次睇醫生同埋第一次有咗，咁所以好緊張咧。其實唔係好 get 到醫生講啲咩嘅，咁咧有少少問題問翻佢咦咁即係咩意思啊？咁但係呢個醫生會覺得咧你係咪外國人唔識聽日文咁樣，即係咧佢唔係 assume你聽唔明佢個意思，佢係覺得你聽唔明日文，然後咧個態度都唔係幾好嘅。咁咧呢個係黑貓咁耐以嚟咧喺日本第一次遇到咧有少少好似歧視外國人嘅日本人咁樣嘅經驗啦。咁啊後尾上翻 Google 睇呢個評論咧，就發現原來呢個醫生咧好似對其他嘅外國人都係咁嘅，咁所以就呢度有少少嘅失望啦。同埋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咧，真係太緊張啦，所以咧係有少少失落嘅，因為同我想象中嘅唔一樣啦，跟住我又唔肯定自己係咪有咗啦。咁不過好彩咧，就淨係呢個醫生係咁嘅啫。咁佢旁邊嗰個姑娘咯，都幾 nice 嘅。佢應該睇得出咧，我係太緊張，唔係好明嗰堆嘢講緊啲乜嘢。咁佢又解釋翻俾我聽啦，就係大概如果你有啲咩事就即刻打嚟醫院啦，即刻打嚟醫院啦。如果有啲咩出血啊諸如此類啊，咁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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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講咗一堆之後咧，再去講啦。咁恭喜你有咗啊！咁你2個禮拜後翻嚟覆診啦，咁樣咁我先知道哦，原來係真係有咗啊，咁樣咯。咁跟住咧，我就又再去同一間醫院咧，就 check 多大概2至3次左右啦。
因為咧，其實其他醫院嘅醫生護士都幾 nice 嘅，即係就算係 reception 嗰啲姑娘咧，都係好 nice 嘅。基本上就真係咁唔好彩遇到第一個醫生係有啲咁所以咧我都有再去呢間醫院嘅，咁但係就避開嗰個醫生返工嘅日子啦。咁咧喺日本嘅話咧，你 check 到 BB 有心跳咧，咁咧佢就會俾一張紙你咧，然之後你就可以去返你最近嘅類似保健課、母嬰保健課咁樣嘅一個地方咧，咁咧就可以去攞呢一個嘅母嬰手冊嘅。咁咧我呢度咧佢大概係第二次、第三次咧都 confirm BB 咧係有心跳嘅，咁咧佢先至俾嗰張 form 嘅。咁大概係第8至第10週左右啦，咁大家就可以攞住嗰張 form 咧去攞呢一個母嬰手冊啦。咁咧就唔係淨係去攞一本嘢咁簡單嘅喎，咁咧而係你要同佢面談啦。咁個面談大概係1個鐘左右嘅。咁佢會俾一本手冊你啦，本手冊咧你就要一路 keep 到寶寶6歲。咁入邊有一啲你嘅記錄啦，即係你可能你產檢嘅記錄啦，或者係 BB 將來打疫苗嘅記錄啦。咁所以咧嗰本嘢咧一定要好好保存嘅。咁以我所知咧，每一個地區咧，每一個市咧，嗰本母嬰診所嗰本手冊咧都係唔一樣嘅。咁唔知大家嗰本靚唔靚得唔得意啦？我嗰本咧就好細本嘅啫，咁咧就係小熊維尼嚟嘅。咁另外咧佢都會俾一本類似係醫療券咁樣嘅手冊你啦。咁咧之後咧睇醫生咧，你就可以攞埋嗰本嘢去。咁變咗咧，你喺診療嘅時候咧就唔需要俾太多嘅錢啦，即係唔使付全費，佢會有啲資助。可能譬如我自己付全費，因為佢係冇包落去呢個保險度嘅，即係我哋喺日本要交國民保險啊，或者社會保險，咁你淨係需要俾3成噶嘛。咁但係產檢嗰度咧就需要付全費嘅，咁大概係幾千yen至1萬yen不等咁樣啦。咁但係咧，當你有呢一本醫療券之後咧，咁基本上咧你就唔需要俾太多嘅錢，因為佢會有啲資助俾你啦。咁可能講緊你唔使俾錢啦，或者俾幾百yen啦，或者係俾少少錢幾千yen咁樣就可以噶啦。咁所以咧係非常之感受到咧，日本係好支持呢一個孕婦，好支持大家去生 BB 嘅。除咗呢一啲資助之外咧，佢亦都係呢一個面談嘅過程之中咧，係好關心你啦，同埋會問你好多問題啦。咁亦都會即係佢會關心你而家嘅身體健康狀況係點樣啊？有冇食煙飲酒啊？唔可以做呢啲嘢個噃。爸爸會點啊？或者你哋生產嘅財政狀況點啊？屋企嘅財政狀況點樣啊？嚟緊媽媽會唔會工作啊？或者諗住休假幾耐啊？即係好多好多係你即係陀住 BB 嘅時候，到你之後生產咧，佢都會繼續 follow up 住你嘅。咁咧，你可以喺中間有啲咩過程咧，你都可以打電話去問佢哋啦，或者嚟同佢哋面談咁嘅。咁然後咧，佢哋都係好 nice 嘅，可能又知道我哋係外國人啦。咁咧就講得好慢，解釋得好清楚。咁佢話有啲手續如果唔識做啦，其實都可以問佢哋嘅。咁譬如佢哋可以申請呢一個，即係佢哋喺生產嘅時候咧，日本政府會有50萬英嘅資助啦。咁呢一度咧，到時就可以直接喺醫院扣啦，或者你自己攞完之後俾醫院啦。咁睇下你自己想點做啦。咁另外根據唔同嘅地方咧，佢哋都有唔同嘅資助嘅。咁咧，大家就要睇翻自己住喺邊度，然之後咧就申請翻附近嘅資助啦。可能講緊會有呢一個免費啦，或者可能佢直情俾一啲現金資助嚟咁樣嘅。咁大家詳情去翻自己附近嘅保健課睇一睇啦。咁咧，我知咧日本唔係好興坐呢個月子中心嘅，但係咧佢哋而家好興一個咧叫做產後媽媽嘅服務啊。咁咧，大家亦都可以去申請一啲助成金啦。咁用好平嘅價錢咧，可能住1個禮拜嘅月子中心啦，或者係揾一啲嗰啲叫咩上門陪月咁樣嘅服務。咁咧佢哋就可能係每日上嚟2個鐘咁可以俾啲資助你啦，就幫輕下你啦。同埋咧好意外咧，就係咧喺我哋生產完之後咧，佢係話會有家訪嘅。咁咧佢係會有家訪，睇下你當時係需要啲咩啦，同埋佢嗰時會再幫你申請一啲手續資助咁樣嘅。咁呢一個係總之成個1個鐘嘅會談入邊咧，我係完全感受到咧日本係非常之照顧媽媽嘅，我感覺上邊，同埋咧佢哋產檢咧都做得幾密嘅，即係可能唔似香港咁人手比較短缺啦。咁喺
懷孕初期咧係大概2個禮拜做一次檢查啦，咁啊中期就1個月做一次啦，去到後期就2個禮拜一次，甚至乎再臨近生嘅時候咧就1個禮拜一次咁樣嘅。咁因為咧我同翻啲香港嘅朋友傾偈咧，先知道咧，佢哋好似開頭係好耐先至做一次，跟住同埋見醫生係見一陣咁樣嘅啫。咁啊不過聽翻香港嘅媽媽分享啦，咁啲姑娘咧大部分都好 nice 嘅，同埋都好幫到手嘅。咁啊如果呢度喺香港有分享有生個 BB 嘅媽媽咧，可以分享一下俾我哋聽嘅。咁咧，以上就分享咗咧喺日本有啲咩嘅 supporting 啦，或者同香港有啲咩唔同啦。咁咧，下邊而家就分享一下咧，我喺呢一個懷孕嘅初期、中期同埋後期咧，分別咧有啲咩唔同嘅感受同埋經歷嘅。咁咧喺初期嘅時候咧，就同好多媽媽一樣咧，都係會嘔啦。會唔舒服啦，會食唔到嘢啦，因為可能呢個荷爾蒙影響嘅關係啦。咁我記得咧開頭冇乜嘢，仲好開心，因為最初發現同未發現之間嗰段時間咧係食多咗好多嘢嘅，咁我胃口都幾好啦。跟住點知咧真係check 完 confirm 咗有 BB 冇耐之後咧就開始嚟啦，就開始咧。聞到一啲嘢咧就會經常嘔啦，譬如咧我嘅情況係咧入廚房咧就已經想嘔啦，咁所以咧係好辛苦，係煮唔到嘢食啦，跟住食嘢係好肚餓嘅，但係你又食唔到，即係食少少你就飽，但係你又好肚餓喎，咁所以咧嗰個階段咧其實咧哈巴覺得係最辛苦嘅。因為咧，你覺得所有嘢都好難食咯，甚至乎最嚴重嗰時咧，係水都飲唔到嘅，覺得咧啲水係好難飲嘅。咁啊，唔知點算，唔知多唔多媽媽同我一樣咧。咁同埋咧，每朝同夜晚刷牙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因為只要一刷牙咧，就會想嘔噶啦。又或者一食完嘢咧，你又會想嘔。跟住，但係你又好肚餓，咁所以嗰個精神咧係好崩潰嘅。咁啊，係。又唔可以同朋友分享喎，即係好多人話3個月唔好同人講噶嘛，咁你又唔可以問其他媽媽點做啦，咁跟住就好辛苦咁樣同自己講堅持，咁咧終於去到中期嘅時候咧就真係好咗啦。去到中期嘅時候咧就可以食翻啲平時中意食嘅嘢，因為咧譬如黑貓好中意飲奶茶啦，好中意食一啲。可能辣嘢啊，諸如此類咁樣。咁但係咧喺初期嘅時候咧，係突然間覺得啲奶茶好難飲啦，跟住又唔想食辣嘢啦，就好想食酸嘢嘅。但係我平時唔係咁嘅。今日去到中期咧，好彩就啲口味好似翻嚟變翻平時咁樣啦，即係好似翻自己咁樣。唔知大家係咪都係咁樣嘅咧？咁咧，但係喺呢一個初期咧，我亦都好感恩咧，遇到咧日本咧可以飲呢一個嘅麥茶嘅。因為咧香港咧就唔係好興飲麥茶啦，可能咁啊嚟到日本之後咧，因為你好口渴，你又好想飲嘢，但係你又飲唔到水喎。咁跟住我發現到咧，原來好多媽媽咧都會飲麥茶嘅，因為咧佢係冇咖啡因啦。咁另外亦都比較解渴啦，因為我啱啱發現嘅時候大概係夏天左右啦，咁所以咧我都覺得係幾好嘅熱學。從此以後咧，我屋企就多咗麥茶呢一個選項啦。咁亦都推薦俾各位人媽媽，如果初期飲水覺得好難飲咧，可以大家飲麥茶嘅。咁啊講翻去到中期啦，中期咧我覺得係成個孕期中最開心噶啦，即係雖然都去到10幾週，可能4、5週先至比較舒服啲，冇再嘔啦，可以食翻正常啲嘅嘢啦。但係咧嗰時個肚味係最大啦，咁嘅活動都比較方便啲，同埋唔似之前咁容易攰啊。即係最喺初期嘅時候咧，你可能乜都冇做就坐喺度咧，其實已經好攰好眼瞓，咁都幾影響到工作嘅。咁我所以咧嗰時我佩服咧，仲要翻工嘅媽媽咧，大家唔知每一日係點樣支持落去嘅咧，因為我自己覺得。係即係做唔到嘢，你淨係想攤喺度躺平咁樣咯。咁另外咧，去到中期嘅時候咧，就可以分享俾啲朋友聽啦。咁咪可以問下一啲媽媽前輩嘅經驗啦。咁咪可以同人講啦，可以抒發下呢個內心，同埋可以問一啲問題。即係你第一次有 BB 咧，定好多問題嘅話，咁可以同人傾偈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咁所以咧，如果有機會咧，即係大家一定要問下啲前輩媽媽，或者可以上網咧睇下資料咧，咁咪可以安心好多嘅。跟住咧，最後就分享到孕晚期呢一段時間啦。咁啊，啱啱而家咧都仲係屬於晚期嘅初期，仲未生 BB，但係就都好想記錄一下，同大家分享一下先啦。咁咧去到晚期開始啦，即係大概第28週左右啦。
咁咧就真係開始咧感受到個肚咧係大得好快啦，時間過得好快啦，你會覺得眨下眼已經8個月㗎啦咁樣，跟住就開始會有啲擔心啦，同埋好想快啲準備嗰啲走佬袋啊、入院袋同埋準備 BB 嘅嘢嘅。咁所以咧，我趁我仲行得走得，仲有啲精神嘅時候咧，就去咗準備呢啲 BB 嘅用品啦。咁樣有機會咧，就再拍一集喺 YouTube 同大家分享啦。咁咧，但係好明顯咧，去到8個月之後咧，個人咧又有少少翻去初期嘅狀態，就係好容易攰啊。咁咧，今次好容易攰得嚟咧，就個肚又好大，咁咧就瞓得唔好。咁啊，唔知其他媽媽係咪咁樣嘅咧？即係咧，譬如唔係話要挨左邊瞓嘅。但係咧，當你瞓下咧，其實你隻腳係唔知點解會好痹嘅，就知你個身體係唔舒服啦。咁咧，你就要轉身去另一邊瞓，咁啊不斷重複啦。咁然之後你個肚又大啦，其實轉嚟轉去咧又好攰，又好唔舒服。但係咧，你瞓到一段時間，大概可能30分鐘咧，你又好攰。咁所以咧，而家咧喺晚期咧，瞓覺嗰個睡眠質素唔係幾好嘅，同埋咧亦都開始變得易攰啦。唔知係咪因為 BB 食多咗媽咪嘅嘢，咁啊好似乜都冇做咧，就已經開始攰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係啦，我都唔知咧，開始有啲擔心，有啲緊張。係啦，會擔心佢會唔會早啲出世啊？如果突然間陣痛點算啊？或者穿羊水等等點算咧？就開始會有啲擔心呢樣嘢啦。另外，因為喺日本度懷孕生產啦，咁你都要 check 下咧點樣係攞香港身份證啦，同埋點樣幫 BB 喺日本攞嗰個資格啦，即係幫佢申請個家屬製作咁樣嘅簽證啦。咁等等咧係非常之煩惱嘅，同埋最近日本咧，大家如果有睇新聞咧，亦都見到係收緊咗外國人嘅政策啦。咁所以咧，呢啲對於孕媽媽嚟講咧，都係引發到有少少 nervous 嘅。咁啊，希望啱啱唔會有呢一個產後或者產前抑鬱症啦。咁啊，呢一度同大家分享一下，係啦，去到呢個8個月左右嘅懷孕經驗。咁所以咧，唔知有幾多人咧對喺日本懷孕生產有興趣啦。咁但係呢度咧，我都即管錄低個 podcast 咧，希望咧幫到將來咧有需要喺日本生 BB 嘅朋友嘅。因為我咧發現 YouTube 咧好少相關嘅一啲分享嘅。咁啊，希望啱啱嘅經驗可以有少少幫助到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咧對於喺日本懷孕啦，或者生產有啲咩嘅問題，或者有啲咩經驗咧，可以分享俾黑貓咧，同黑貓傾下偈咧。咁歡迎咧 IGDM 啊話俾我聽嘅。咁有啲咩問題咧，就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啦。如果你知道今日嘅影片咧，記得幫我訂閱、找同埋分享出去啦。咁有機會、有時間、有積力咧，我會拍翻多啲 YouTube 嘅。今日大家可以 follow 下我 IG 同埋呢一個嘅趣啦。咁我間唔中亦都會 update 下嘅。咁啊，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見啦。じゃあまたね，拜拜。